最中意嗰款波鞋變成一件衫，好貴嘅。我覺得一套好嘅電影、一首好嘅歌，或者一個好嘅演唱會，最基本嘅要求就係令到受眾、聽眾、觀眾，起碼喺個經驗裏邊笑一次同埋喊一次。我唔知我今晚做唔做到令到你哋咁樣。我就喺籌備呢個演唱會嘅過程裏邊笑咗喊咗好多次啦。未搞到你哋喊係咪啊？好多人問我會唔會喺個演唱會度唱歌，我諗我唱完你哋會喊㗎啦。起碼笑我先啦，係咪先？咁多人喊咩？喂，你唔好後悔喎！嗱，我仲有好多好重要嘅表演嘉賓嘅，即係頂晒籠咧，我考慮下。喺個 show 完之前，最後一句歌我唱一句，咁起碼就算唔好聽講下，都好似係你哋本來要走，而唔係我趕走你哋，好唔好？諗先，不過都未必一定㗎嚇。如果我今晚真係能夠令到你哋有一啲好難忘嘅時刻，即係例如話真係笑一次、喊一次或者幾次咁樣，可能你都會想同朋友分享嘅，可能你都想同個世界分享嘅，所以請你哋發一條騰訊微博上去你哋嗰個戶口仔嗰度，除咗可以同啲世界分享之外，我哋仲會每一晚，好似頭先咁講，揀出一個我哋覺得真係好感動嘅朋友，咁佢哋就會攞到飛，聽晚再嚟睇㗎啦。咁記住咯喎，睇下邊個係令你最難忘、最好笑同埋最喊得落嗰個位咯喎。呢個位咧，其實咧我要係交代少少正經嘢嘅。好，企翻正經啲先。點樣可以企正？今朝早應該咁講，先講一個咁樣嘅開頭會好啲。一個壞消息，一個好消息。壞消息咧，先講壞消息。壞消息係我今朝接到一個電話，呢位朋友咧，本來佢今晚就會為我做一場嘉賓嘅，但係去到最後，佢嘅醫生同埋佢屋企人話，佢留喺屋企休養安胎係重要啲嘅。咁我相信全香港都係錫陳慧琳嘅人，我覺得佢生仔簡直全香港個個都係契爺契媽，甚至一路會係佢嘅啦啦隊嗰啲分娩咁樣嗰啲。所以我相信大家都明白，佢生個健康個寶寶係重要過佢今日冒險嚟唱歌嘅。呢個係壞消息㗎啦。好消息咧就係佢叫我千叮萬囑一定要交代，佢並唔係發生咗一啲任何令人擔心嘅事情，所以令佢唔嚟得。佢真係覺得喺屋企休養下會好啲咁解啫。好，靜晒，一個好嘅消息唔夠係咪？好，我俾多個好消息，希望可以即係拉翻平啦嚇。我今朝最後聽到另一個電話，呢個人咧竟然不顧自己嘅身世。佢竟然不顧自己嘅身世，走嚟同我講，又唔理自己嘅狀態。佢話：喂，你嘅演唱會第一場，以我同你嘅交情，我點可以唔嚟啊？我仲望一望佢嗰張相，就諗：喂，老實講，你而家咁樣嘅身世，你會唔會嚟到啊？於是我就同佢講話：如果你嚟到，我批個頭俾你當凳坐。睇下你有冇本事擒上